Hello，你好 ，Stars 李小姐，今日同大家見面啦。今日有個靚樓盤介紹俾你嘅，咁我哋就裝修完成啦。咁呢個單位就係居屋單位，398尺。如果公屋嘅話就3至4人單位啦。咁你睇翻啦喎，居屋有咩分別？左右睇下先，兩隻門有所分別嚇。因為居屋係有啲冇鐵閘，望呢邊係冇鐵閘嘅。咁另外你冇鐵閘可以自己安裝翻鐵閘啦。咁居屋啦，咁好啦。咁鐵閘至於方面嗰啲咧，你自己去選擇啦。咁睇翻間屋入邊呢個398尺嘅單位係間咗2房單位啦。咁喺度睇下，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左手邊呢度係啦，做翻一個獅子櫃位嘅，連埋鞋櫃嘅。咁鞋櫃呢啲位置咧，睇翻啦，做翻咧全部有層板嘅位啦，可以放翻儲物啦。咁我哋呢度位置做翻啲燈帶，配搭翻個燈光，加翻啲異形嘅門板，就可以做翻更加好嘅效果，靚啲嘅。咁啊睇翻呢度嘅房啦，你以為呢間房可能做唔到大單位嘅 size， 亦都做唔到大張嘅雙人床喎？唔係喎，做到喎，可以望下先。呢間房係做到4隻床嘅，咁呢個咧係做咗異形嘅床頭櫃啦。咁我哋呢個做翻床頭係氛圍燈嘅黃色嘅啦，配翻啦。咁床下邊全部可以儲物量啦。咁加翻一個大衣櫃喎，衣櫃跟床尺寸都係4尺嘅。咁衣櫃個儲物量都好高嘅嚇，2個人住足夠。咁左右兩邊，哇！李小姐呢個位過唔過到梳化㗎？梗係唔使驚啦，我預定咗同你過埋梳化嘅尺寸設計嘅。咁呢個位我哋係做咗斜角個位置啦。咁啊加埋呢個位置可以放翻嘢，另外都唔使嘥座位。另外呢邊個位咧，本身呢個房我哋係做咗一個趟門嘅設計啦。咁趟門呢個位置我哋亦偷咗少少嘅位置。喂，呢隻門靚仔，偷咗少少位置，10 cm 嘅啫，唔多。呢個位置係做翻一個飾櫃、裝飾櫃。咁啊轉翻過嚟個廳，大廳行翻過嚟，大窗呢個位轉個彎我呢邊啦，係啦。咁我呢邊你見到，其實我呢度係做一個房㗎嚇，但係呢度唔講住先，講咗呢邊先。咁呢度呢個櫃，電視櫃、下櫃、上櫃，其實你見到呢個位置咧並唔係電視櫃嚟嘅，而係呢個房嘅後邊嘅衣櫃。咁呢個問題陣間同你講。呢個位置，咁呢套飾櫃、獅子櫃一套過啦。咁嚟到呢個位置，我哋亦都做咗一個特別嘅設計啦，半弧形嘅半圓門板，咁啊令到個櫃特別別緻啲啦，同埋設計感爆棚啲嘅。咁呢個位置係做翻一個裝飾櫃同埋鞋櫃、儲物櫃，一應俱全，櫃桶全部有。咁我哋呢啲全部緩衝路軌，5金唔使擔心。我哋5金保用5年，睇翻所有門、所有櫃桶，留意下我哋啲位置，每個位置都係用晒緩衝嘅。咁另外係啦，如果你有傳統嘅拜神嘅，咁可以睇翻啦，呢個位置就可以做翻一套神台櫃啦。咁啊，上觀音下地主，就大家一齊睇翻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嘅尺寸有你俾個所有尺寸提供俾我哋去留翻呢個神台位俾你嘅。咁隔離我哋都做翻一套玻璃飾櫃，玻璃飾櫃都做翻個中空位置，可以俾你放翻大件嘢，或者有打印機啊、其他啊、飲水機啊、咖啡機一樣可以放呢度。至於後邊呢個位置都做翻儲物櫃款㗎啦，咁就靚靚仔仔。咁好啦，而家去房呢個。頭先就唔覺多個房，睇翻呢個位置做翻調子格柵門，咁啊做一個隱形嘅配套嘅。咁呢個配套望落去廳比較顯大。哇！呢個房睇下先，哇！我都有啲真係好驚喜嘅感覺。咁啊睇翻啦，房個位置雖然我哋公屋或者居屋個位置呢個房咧，其實我哋有9尺大嘅，9尺長度啦，闊度有大概7尺。咁呢個位置我哋就做咗一套都係飾櫃啦。咁呢個有少少特別。呢張台可能太重啦，點解？由於板材太靚啦，可能我都未必夠力掹得喐呢張台嘅。呢張台下邊咧做咗有入碌，係可以掹得喐出嚟嘅。咁呢個位置啦，我哋都係做咗波浪形，所有嘅床頭位置加翻氛圍燈，可以睇翻。呢度個房你知唔知做咗幾多尺床？呢個位置係做咗5尺床嘅。咁呢個床嘅位置咧就可以雙人床，超正超大。頭先講咗呢個位置啦。頭先我就話咗呢個櫃。點解出邊頭先電視嗰度你見我冇櫃咧？係上下櫃對調咗㗎啦。呢個大櫃俾咗房入邊用，係做衣櫃嘅，全部係大衣櫃嚟嘅，呢個櫃嚟嘅。咁呢個係大衣櫃位啦。咁呢度係飾櫃，同埋放你嘅咩咧？名牌包包、名牌袋，全部放晒呢度。咁另外啦，下至櫃桶床前面有2大櫃桶，放你平時專用、常用啊。衣服物品啦，咁後邊，李小姐，我啲篋放邊度好啊？我屋企有3個大皮篋，成28寸喎，屋企放邊咧？唔使驚，我哋公司已經幫你諗定3大皮篋位置，每張床下邊有3個皮篋位。睇翻，點解我哋啲板硬起佢唔會冧落嚟咧？而且我都唔需要手扶住佢，皆因我哋中間係加咗呢個配件，同埋加咗呢個5金落去嘅。咁我放落嚟嘅時候都唔會
跌得好快啊，佢起碼自己跌落嚟啦。咁後邊留意呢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我哋做咗個梗位嘅床褥，通常好多有啲設計未必識同你做呢個位置避位啦。咁我哋個床褥向前一推，咁呢個位置，咁我哋就唔使再去將個床褥去托住咁重啦。咁就可以將個床褥靠邊，咁就靚仔啲、舒服啲嘅。咁係啦，你如果收到樓有呢個設計，有呢個戶型或者公屋、居屋同埋所有公屋、居屋私樓都可以。睇翻我哋呢度廚房，廚房呢度大眾化，可以咁講下 L 型上櫃下櫃，睇翻上面儲物櫃有煙機位置，下至爐頭位，嚟翻一個超大嘅洗菜盤，40乘45 cm 嘅洗菜盤嘅，咁我成個煲咁大個掟落去洗都係冇問題。再加上而家我哋現代生活人有啲比較中意煮食嘅，咁就可以做翻更加大嘅位置俾你啦。咁啊留有微波爐位置嘅，咁呢個位置就空置俾你電飯煲啦，等等煲湯煲、煲水煲嘅。咁好，留意隔離。好啦，咁我哋睇翻隔離廁所個位置。咁廁所個位置咧，呢度個位咧本身咧係一套木門啦。咁我哋就將套木門就拆咗唔要啦，然後做到一套PD 趟接門嘅。咁呢度係做咗長虹磨砂玻璃，另外做咗黑框嘅鋁質嘅趟接嘅 PD 門啦。咁如果咁樣做嘅話，個廁所個空間就更加大啦。開門位置，大家個櫃啦同埋啲門啊就唔會阻擋嘅。咁嚟到呢個位置，牆身一拍過，全部都係鏡櫃嚟嘅。咁鏡櫃入邊打開全部儲物櫃，可以放翻你嘅日常生活用品嘅。咁呢一 set 櫃就好靚嘅，上櫃儲物，下櫃都係儲物。嚟到呢個位置，洗手盤呢個位，咁我哋就做咗台上盤啦。咁台上盤呢個位置咧就做咗比較大啲嘅長方形嘅盤嘅，好用好使好用啦。咁我擰轉身呢個位啦，咁呢個位置就做咗都係磨砂嘅玻璃黑框個平套個門襯翻一套。咁呢個位置都係兩趟嘅玻璃磨砂嘅。咁你如果中意呢個設計，中意呢個款式，中意呢個顏色，亦都可以將我哋嘅設計或者你想要嘅設計打電話俾我李小姐56829879，或者69987931打俾我，隨時幫你設計，3個鐘可以全程做晒所有設計效果，全程零收費。拜拜啦，下次再傾。